係初學㗎咋。對字默揾你咪就係真係初學咯。哇！咁就快嗰頭啦！你細佬仲勁添。我細佬教我㗎。喂，你知道佢嘅程度嚟啊？我病。有先拉埋隻腳先。係啊，差唔多呢啲啊。喐腳，喐腳，去。開始咗啦。唔係你慢慢做嗰啲啫。等陣。sorry， 慢咗，因為佢俾咗力你啊，同我啲咁餵埋嚟慢啲。去，去，去，哎呀快，係啦，快咗冇啊 ，OK 㗎，佢快咗你要快翻啲啊，我叫佢俾翻啲勁啲啊，正常嘅波俾你，又唔好慢唔好快。拉板，出，要擺邊度啊？打，我哋揾啲叉騎打下。好啊，唔係，我有個點啊，拉地，我有點啊。近後，近後，係啦，一係上前，一係近後。拉地，出。哇！我哋，就唔望佢好得意㗎你。個波處得太低咧，你要刻意俾佢㗎啦，太低啦。拉地，嗱，嗰啲見佢綠燈咧就佢就拉地，哦，嚇佢中間嚇。埋咗個波嗰度，走埋去。Right.
邊啊，包住佢，包住個波。啊，咁啊係包住佢，啱啱包住佢。清楚。個人包住個波。你啲蝦輸㗎喎，如果你乜嘅。我發覺都幾攰呢個。黃燈啊，黃燈就。係。我俾你頭玩咗。哦，少少啦，少緊要有。過嚟。就咧，預備。先係一個窩鏈喺呢個位，一個窩鏈喺呢個位，跟住咧拉正，出喺呢個位，然後埋咗少少啊，要調整翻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個位置啱，跟住正手呢個位 ，around 你住佢 low man zone 嗰度 land 咯，跟住然後一個好長嘅，呢打唔到你呢個，可以咁打㗎，好難打㗎，都係咁樣，都係咁樣嚇，呢下你好難。呢位先，即係我呢位開始，呢位開始一個窩鏈，係啊，跟住正手，反手，太快 ，OK， 我搞個時間，唔得㗎，打唔到咯，我都打唔到，大佬，係啊，唔得，你快個檢查呢方面啊嘛，喂，我都打唔到。阿 Q， 呢個中間嘢喎，而家做個波先，喐腳，哎呀，再俾啲，係溫柔冇咁溫柔，都係軟嘅，呢個邊度再，哇，呢個係抽嘅，我再攞啲，過嚟。啊，sorry。啊，係咁啊，時間啱啊。呢度做多啲啊，時間 OK。或者咩氣怪，有咁嘅咩都 OK 㗎啦。你揾邊個？呢個好啲係嘛？呢個係放嘅。再嚟，再深啲㗎嘛。咪都可以啊。因為如果你窩鏈再回拉正，一定要打到得，呢個位得唔得？呢個位啦 ，OK。我黐埋呢個，黐埋呢個，黐埋呢個，拉正先。係啊，啱啦嗱，呢個夠實淨啦，就係冧咗嚟。唔好收力嚟㗎喎，唔好猶豫，唔好收力，就係窩鏈之後翻呢個啊嘛。係啊，窩鏈之後翻呢個。嚟啊，呢個係窩鏈先。唔係㗎，禮真㗎，嚟啊！出1分鐘，拉正，上前一步，上前一步。我正話嗰個波係下旋嚟嘅，唔走入去嘅。哇！細啊！冇得，係啊，即係，冇得收力㗎，冇得收嘅，收力啊！我唔使用。
咁快，你點知你人拉筋？唔好拉咁後啦。你仲拉咁後就翻嚟啦，越嚟越埋即係咁樣成日總之你做到我捉住幫條鏈行翻過去啦，我唔理你咩方法。咁你下一個倒啲出去咧，就唔好拉頭，一出嚟倒啲出嚟啦，有少少半截擊嘅對落跌低嘅，非常非常。
逼咗你少少，逼你你又加快緊㗎啦，打出去，呢個關你時間。高波係1年嚟啫。大機得唔得？就有啲低盤波，低定機。過嗰度。依家呢個得唔得？都係高。可唔可以係我哋睇過網嗰啲高度得啦。過你鬆咗，放唔緊先。好啊喂，唔好喺個高前面，因為冇3個位，你猶豫咗。即係如果有試多個，如果可以我告你哋，試多個角度，打啱嘅個角度，用邊個打長啲？哦，到咗啦，你到咗啦，嚟咯，角度，太快，太快撳佢。因為佢有啲波係會嗰個彈道啊，嗰個關你事。得咪幾個休息。好。一路加快佢佢，加快。係啊。加快啊！加快，教翻短即係唔好咁唔係個波有擺放下，個波已經可以sorry。Thank you。
未學到，打到呢度咧，學問嘅，打得跨啊！啊！高數打完嗰個有質量嘅波員咧，佢換唔到一球咁高質量嘅心波俾我。唉，sorry。喂，唉，sorry。好，睇下。好，一係上一下位。係。
喂，唞陣先，歡迎。
晒腳，好難打。你過嚟我睇住，睇隻慢啲，落晒腳。佢兩睇住，睇慢啲咪得。好，一揾兩頭嘛，到我，睇住。見到嗰條飛西啊，你見到嗰條落點太短，唔好追佢，兩下俾佢單上啊！轉就或者嗰啲黑波，得唔得？慢咗，拉定，出。先，係啦，再俾實淨啲，再實淨啲。係啊 ，OK 啊，係咁打。咬住，坐低個人。咖啡我真係你㗎，我裝啊！啲咖啡啊，多啲咖啡。係啊。唔好流啊！唔好流。加速。記住啊，要加速啊！加速。過嚟。叻仔喎！小字。叻仔喎 ！OK。啲時間捉得到啊，捉到啊！哇！叻仔啊！好大招，唔好追佢有得佢。淨係識打嗰度啦。快速！哎！係啊，要生啲。哎，打裝啊，其實。都要真啊！飛鐵啦，加快，好招出，好招出，喂，揸翻個波先。都係呢度，都係呢度，係啦。因為你一路推出去個波一路埋嚟㗎啦，你唔好等佢埋嚟先打出嚟。你再時打佢一路就走入嚟。你再埋嚟，話俾自己聽。1 2 3，係自己3。提醒自己摸你。但係呢個位置啊。sorry。一身鞋啊！叫好似平時咁打。加翻啲力㗎嚇！即係少少位要加翻啲力。
啲。唉，打唔正。我哋係啦。啱啦，最準就捉撞過去。有冇？啊！係而家我全部試下冇先，或者我全部試下 top 嗰啲咧，係咪 top 先會 make sense？高啲應該，但係其實應該冇先㗎。如果笠就冇先嘅。係啊，如果呢波係冇先嘅，試下而家。如果有先咧，我就應該係要打翻個笠過去嘅，就唔係打好。呢個波你唔使埋佢㗎。等佢落嚟。而家波我變晒冇呢啲。反而睇一步。佢二不最難啊嘛。啊！你埋佢就難啦。Ui. Sao chứ?冇喐啊！你真係個波短咗條埋去，你等個波，唔好等啦，唔好等啦，唔好屈佢哋頭，唔好屈隻手，係啊，成個落，成個落，拉定，出，咁樣落，我會加速㗎，好短啊，好短啊，你冇得慢慢咁打㗎啦。太大招啊！拉定，跟住喐位啦，呢度喐啦。哇！頂你個肺！冇嚟喎，媽的！
來翻啦！